Hello，咁又係我啦。而家我又介紹下呢點樣去填我哋呢個元朗大會堂呢個會員申請表嘅。其實就係咁咯，就好簡單。咁中文姓名填中文姓名啦，跟住然之後電郵或者地址咁咪你填翻你嗰個嘅住處咯，係啦。咁就跟住男定係女，咁你咪剔咯。跟住然後電話係啦，咁就你個聯絡電話，尤其是呢度要有啲重要啦，就係要收到呢本堂嘅 WhatsApp 嘅。咁因為呢，有時有一啲突發事件呢，咁就有如果可能係老師佢請病假，或者係一啲嘅暴風雨咁樣嘅情況呢，我哋都可能會透過 WhatsApp 呢咁樣去 send 翻一啲嘅通知俾你哋嘅。當然你哋打電話嚟呢去查詢我哋嗰個情況，又亦都冇問題嘅。我哋嗰個電話號碼係24767771，24767771，咁就都可以答到你哋嘅。咁但係如果有 WhatsApp 嘅話，大家就會方便啲啦，係啦。咁跟住原來填完個電話號碼可以收到本堂嗰個嘅 WhatsApp 之後呢，咁就都剔翻你嘅年齡係邊個年齡層啦。如果係 C 字頭，即係13歲以下嘅，咁咪剔 C 咯，係啦，左邊呢個咯，係啦。咁如果係14歲以上嘅大人嚟嘅，大人少少嘅，咁就可以剔呢個啦。咁跟住寫翻當日你係幾時填呢份表㗎，跟住然後簡單了隻乖咁樣嘅情況，咁就然後俾29蚊，係啦。咁跟住然之後呢，就同事會出張嗰個收據俾你，即刻係唔會有，仲要是講3遍，唔會有會員證嘅，要大概3個禮拜左右，等同事呢3至4個禮拜啦，咁做一做嗰個嘅整會員嘅工作，咁然之後呢，咁你就先至過嚟攞。咁期間如果你想報名點咁你就攞住嗰張會員申請表嗰張收據，咁就帶過嚟，咁就可以報我哋所有嘅班都 OK 㗎啦。咁即係出到會員證之前，咁就會有一個嘅咁樣嘅狀況。咁之後你攞到會員證啦，咁就冇問題㗎啦。咁其他啲都齊備啦。咁同埋呢度，若果你唔想收到資料，記得要剔呢度啦。咁就希望大家都會加入我哋大會堂一個 WhatsApp 嘅群組。咁我哋有一啲嘅活動，咁可能會同大家去分享下嘅時候呢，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知道我哋大會堂最新嘅動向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填一個會員嘅申請表嘅情況嚟㗎啦。咁亦都好多人都問呢，其實喂，你哋大會堂嗰啲職員呢，好似唔想賺錢咁樣㗎喎。佢有時叫我係咩？你唔好做住先等當日嗰日真係報名嗰日先做。咁係咩意思呢？咁其實呢個意思都好簡單嘅，因為我哋呢一個會員呢係1年制嘅。咁如果你係咁啱你報嘅時候，咁跟住然之後原來冇嗰堂嘅，滿晒嘅，報唔到嘅，咁點算啊？我哋又唔會退翻俾你嘅喎。咁所以咧就有時希望大家都理解呢樣嘢其實我哋係錫住你錫住你個荷包。咁大家咧記得真係想報嘅時候，咁先至即刻俾錢，然之後去俾呢個29蚊攞到個會員證。咁跟住然之後原來真係有啲班嘅，咁咪先報。咁大家就可以即係呢個29蚊就可以物盡其用啦，咁嘅情況。好。